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嘅，我 Jimmy Ho 今日同大家嚟到北約克嘅呢間吹水茶餐廳，就位於 Bayview 同埋 Finch，前身就係 Ginza 嘅日本餐廳啦。拍攝期間呢，吹水大概開張咗1個月度啦。我今次嚟到呢係大概下午茶時間，咁我見到佢哋下午茶嗰個 menu 呢都好抵食喎，跟一杯嘢飲，價錢呢都好大眾化。咁樣今次我就試咗佢呢個咧西多士配炸雞翼，飲品就叫做杯熱鴛鴦，都係9.99毫9啫。另外我就試咗佢呢個7.99毫9有8粒嘅咖喱魚蛋，西多士面頭有塊牛油，因為我好中意食牛油嘅，如果佢大嚿啲牛油咧就更加好啦。再點少少糖漿，西多士裏邊咧就夾咗有花生醬。你見到個顏色啊，就知道咧，佢呢度嘅西多士同埋嗰個炸雞翼嘅油咧，都係新鮮㗎，唔係千年油。炸雞翼同埋西多士咧，都唔會話好肥膩，食落去咧，你唔會感覺到好熱氣。咖喱魚蛋咧，粒粒都好大粒㗎。佢大粒得嚟咧，佢又唔係話因為咧煮得太耐咧，索晒啲水發脹咗咁樣。而個咖喱汁咧都幾香㗎，同埋咧幾結下㗎。魚蛋食落口咧都幾彈牙㗎。我今餐食到後邊咧，先發覺到咧佢哋嘅菠蘿包咧都好吸引人喎。但我已經飽咗啦，咁但係咧我諗我會下次翻嚟試下個菠蘿油㗎。咁我食緊呢個下午茶嘅時候咧，亦都睇咗佢哋平時嘅餐牌。平時我哋叫餸食飯嗰啲小炒嘅菜式咧，個價錢咧都好大眾化㗎。另外佢哋有啲特價套餐，好似呢個香辣手撕雞同埋魚香茄子咧，都係29.99毫9。水煮牛肉同埋椒鹽肉排咧都係31.99毫9啫。4人套餐仲抵啊，58.9毫9就有口水雞、水煮魚、香辣炒牛肉同埋懷舊咕嚕肉㗎。又或者係花椒炸走地雞、左宗魚柳、尖椒炒牛肉同埋麻婆豆腐㗎。吹水呢一度咧仲有盤菜食添，16款材料4人用嘅盤菜咧就128.9毫9，就要3日前預訂㗎。另外佢哋仲有煲仔飯同埋打邊爐，個價錢咧都好吸引啊，所以咧我都會下次翻嚟試下㗎。今餐嘅飯後感咧就係吹水呢度咧個下午茶咧嗰啲嘢咧，我覺得即係平靚正啦嚇，即係冇得輸㗎啦咁嘅價錢，味道都唔錯㗎嚇。咁食完之後咧，我係會翻嚟咧試埋佢其他嘢㗎。